喂，呢個邊收到貨啊？咁樣之前嗰個渣黐埋去戒個底啊嘛，我咪拍咗片俾你咯。個底度戒咗佢擺喺上面啊嘛。呢個擺鑊啊，呢個着硬火啦，呢個位呢個字。呢啲點收貨？呢個房下面呢啲腳呢啲未打膠嘅啊，全部未打膠嘅啊，嗰個甜紅膠嚟嘅。即係頭先我指俾你落石嗰度，個客肯收貨啫，我自己過唔到自己個關。你呢度同我開個噏，即係呢個位同我開個噏，呢個位又同我開個噏，吸落去嚇。原本都唔使搞咁多嘢，整得死仔嘅。呢個位又係，而家我吸咗個不鏽鋼落去㗎啦，係。種滿足感夠我哋繼續行，承諾堅固這賭場，為你打造溫馨的避風港。記得到赤傾過幾多晚，油漆批灰每個細節都揀，這間屋裏充滿了期盼，今日交時終於可放慢，汗水滴下都唔會話攰，多得你信任這團隊，看見這間屋變得咁企理，所有的辛苦都化做趣味，場景的承諾堅固這賭場，為你打造溫馨的避風港。